各位朋友仔，你好！又到咗2026年丙午赤兔之年，而家講緊隻狗仔，你有冇份啊？狗仔凶星啊多羅羅喎，特別交配少咗嘛，就粒得好重嘅凶星喎，得唔得？第一粒咧就叫五鬼，五鬼咧就麻煩一啲啦，五鬼咧就俾人搞死鬼冇幫襯，所以做乜嘢咧都未必達到你個稱心如意嘅目標，明唔明白？五鬼一加埋個黃幡咧，嗱黃幡係自己攞嚟嘅。嗱咩一個黃幡咧？以前嗰啲道士人人居士咧，佢通常用支幡嚟招嗰啲孤魂野鬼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黃幡就加埋五鬼就招五鬼啦，即係招埋嗰啲唔等使嘅人去搞死鬼冇幫襯。所以你好多時咧做狗仔人咧，唔好講咁多嘢，一講一針就要見血，唔好拖，唔好帶就得噶啦。唔好帶你遊花園咪 OK 咯，得唔得？因為五鬼加黃幡就係以前嘅招魂幡，得唔得？招魂幡就招咩啊？招鬼咯。五鬼就咩鬼都嚟喎，大鬼、細鬼、小鬼、六角乜都齊噶咯喎。咁所以記得我講呢兩樣咧，已經拉攏埋就麻煩好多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特別麻煩噶喎，仲有個官符，得唔得？嗱呢個官符咧好攞命噶。你因為搞屎棍咧，你一惹到落去咧，佢就出現問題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呢個官符加埋你黃幡，再加埋五鬼，真係飛流橫喎，得唔得？飛頭真係頭都痕晒啦，你得唔得？所以飛頭就係代表呢四個都係凶星。其實狗仔咧今年特別加倍要小心。真係嘅，呢四個係主打個凶星，唔好睇輕佢啊！一行錯就滿盤皆落索，真係將軍捉起玩完嗱，真係加倍小心。健康啦、桃花啦、事業啦，都係重擔嚟㗎，明唔明白？嗱，呢四個主打凶星嗱，官符就係、官符就無端端嘢官非，好簡單㗎咋，你揸車抄牌撞到人哋。人哋有車 cam， 你根本冇事喎，我冇撞過，都屈你撞嘅。嗱呢啲咪官符咯？點解啊？因為你個飛頭啊嘛，飛落個橫禍啊嘛，你話冇，佢話有，咪大家報警咯，搭三條狗差佬嚟咯，咁咪嘢官非，係嘛？咁黃幡加官符，加埋個飛頭，再加埋嗰個五鬼，呢啲係呢四個就重擔嘅凶星。雖然你有個歲合，係。你同嗰個馬係啱嘅，合嘅，但係你要記住喎，